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梁記，講股講馬講心水，又同大家見面喺呢度都係嗰句，多謝大家收睇先。啱啱過去大賽日，曲終人散，3場一級賽都係本地馬，囊括晒，可喜可賀啊！啱唔啱啊？唔好俾人哋攞晒我哋香港馬迷嘅錢啊嘛！羅文勇士、嘉應高升都係眾望所歸㗎啦。但係嗰場冠軍係你咧，祝願終於都初嘗一級賽，有50幾蚊獨贏，算係好分㗎啦。賽前都講咗啦，大賽日都係熱門抬頭嘅好時機啊！大部分都係熱門天下，飛到馬到啊！小弟介紹嗰啲全部都付諸流水啦啊！一殼眼淚，冇辦法啦，輸要認，打要企定啊嘛，唔緊要啊，不過機會多的是嘅。嗱，今晚發育谷有9場賽事啦，大賽過後係咪爆冷溫床咧？啊，我就永遠都係捉冷㗎啦，因為點解啊？我哋刀仔鋸大樹啊嘛，小賭怡情啊嘛。好啦，亦都唔好阻大家太多時間啦啊！因為琴日唔得閒，今朝先出片，希望大家趕得切睇下小弟嘅心水。正所謂我思我想，我見我聞，會唔會啟發你嘅思維，揀到其他心水冷馬？第一筆介紹俾大家嘅一場10號嘅同寶寶，嗱呢匹馬呢個1800米發育谷係佢嘅唯一上咩路程㗎啦，係嘛？跑過2次第2，最接近性㗎啦。今次俾阿黃寶嚟上去輕上加輕，100幾磅跑1800米喺前邊且放且流，且下放下放下，而家有10幾倍，值得一搏㗎啊！第二匹介紹俾大家嘅3場6號嘅包裝旋風都係伍鵬志喎啊！伍鵬志啱啱嘅包裝天王拉嘅審查程度，即刻俾人踢眼眉啊！呢匹包裝旋風咧喺好似唔記得咗方家柏定係邊度拉過嚟嘅，但係都仲未交代喎。嗱，今次我睇賽前見佢咧收咗身，減咗20幾磅，呢個路程亦都係佢過去交出頭馬嘅路程嚟嘅。今次班德里繼續騎上去，而家有15倍，亦都係射程範圍，值得一搏啊！跟住落嚟介紹俾大家嘅呢匹比較冷啊，4場要嘅笑迎喜。嗱，呢匹馬喺沙田一出1000米已經鑑生吞幾十倍爆冷㗎啦！啊，點不知咧？唔能夠扶搖直上啊！今次轉為發育谷，有個新鮮感。雖然排檔唔係話好好，排咗10檔，但係呢啲馬能夠沙田一放到底嘅，發育谷短直路未嘗不可嘅喎。你睇嘅今季而家今次賽前亦都體重係重咗喎。我成日都講話短途馬係講爆炸力嘅，既然重咗，即係話佢身壯咗啊！壯咗，既然係咁樣，係有機會搏㗎。點解啊？而家有成40倍喎，呢啲咪冷胚當 win 到咯。我梁記係介紹呢啲㗎啦，中唔中另一回事啊！好啦，跟住落嚟介紹俾大家嘅都係心水冷馬，呢匹係5場10號嘅貴麗人生。嗱，呢匹馬拉著丁門徒嘅咧，都仲未交代到，仲未交出嚟。嗱，上一場佢初戴眼罩，今場翻嚟發育谷，正正亦都係佢贏馬路程啦。今次擺邊個上去？無顯東喎啊，火燒都唔熱㗎。呢個路程係佢嘅贏馬路程，既然唔係咁樣，又上一場亦都初戴咗眼罩，有理由相信佢試準㗎啦，啊，差唔多㗎啦。輸咗匹小鳥天堂，希望呢一匹貴麗人生能夠交出水準啦。嗱，而家有45倍，正所謂呢啲真真正正嘅冷胚當邊度啊？好，繼續落去，跟住嚟介紹8場6號嘅呢匹東來欣賞，呢匹告東尼同周俊樂嘅合作已經交出2場頭馬㗎啦。呢個路程係佢嘅最佳路程，匹馬5歲，有理由相信今季佢咧係大熟當起嘅啊！我相信仲有一 win 嘅，上嚟3班，唔好因為今場有呢匹乜嘢踏雪尋梅孭晒飛，而家呢匹馬竟然有13倍嘅，係嘛？超賠率㗎，喺我心目中排多5檔冇問題㗎。呢啲馬大熟當起3班，我相信係企得穩嘅。
好啦，嗱，我就介紹以上呢幾匹俾大家參考下，啱跟多少，唔啱都好啦。撳下讚，訂閱下我，分享我啊，俾啲動力我繼續同大家傾下偈，俾下心水咁樣啊。喺呢度祝大家今晚旗開得勝，馬運亨通，下次再同大家見面，拜拜。